大家好啊，我係紫菜女啊 ，Welcome to my channel。首先就祝大家父親節快樂，同埋今日6月21日咧係夏至 （Summer Solstice），即係日照時間最長嘅一日。咁由於咧我係住喺北極地帶嘅 Yellowknife 啦，咁大家熒光幕上見到呢個日落嘅奇景啦，係喺我個露台度影嘅。咁你就見到咧呢度咧真係咧係冇日落㗎，個太陽落到咧地平線咧就會打橫行，跟住就會升翻起，係完全冇黑夜㗎。咁喺我呢度嘅文化咧，就係原住民日啦 ，National Indigenous Peoples Day， 咁係有好多嘅慶祝嘅，咁俾大家感受下我呢邊嘅文化啦。感受完之後咧，就貼地啲咧講香港啦，因為中年好聲音4咧，終於就做到中1、2、3生嘅助力戰啦。其實呢一集咧都好期待嘅，因為咧中年好聲做到第4輯啦，咁見到中1、2、3嘅師兄師姐咧，哇好有聲味咁樣回歸喎。咁而且我知道咧，雖然我呢排咧為咗我工作嘅嘢好忙，好少出片啦，但係大家咧都有好多競猜遊戲啊，估邊個配邊個啊。咁咧而家終於咧就揭曉啦。咁我而家咧就去開始導賞啦。咁我就同以往一樣，係一路睇片一路講評論嘅，即刻講嘅。咁所以就會記錄低我第一次睇到嘅感受啦，真係好似做評判咁啦。咁第一對咧好期待啊，係陳旭培同李金海啊，因為佢哋兩位咧都喺我3月返香港嘅時候咧好近距離接觸傾偈過嘅。而家咧我哋就欣賞下佢哋喺台上面嘅風采先。陳旭培同李金海嘅水中花，咁首先咧我就想讚咗佢哋揀歌方面先啦，因為節目嚟到呢個階段咧，大家都應該係試下啲新嘢㗎啦，唔好再留喺自己嘅 comfort zone 嗰度。咁啊，旭培咧一路以嚟咧都係唱英文歌嘅信心大啲啦，咁今次咧唔使自己孤軍作戰喎，有師兄帶住喎，咁佢就竟然揀咗一首中式嘅小調，係一個 pentatonic scale， 即係嗰個 melody 啦，係得5粒音嘅啫，所以變咗嗰啲音距咧要準啲啦，同埋比較闊啲，即係你要唱得係冇之前佢唱嗰啲Careless Whisper 英文歌嗰啲咧咁多空間俾佢去玩嘅。咁但係咧呢首歌咧有個特別嘅地方，雖然佢係一個中式小調，但係佢有 groove 嘅喎，因為咧嗰啲例如倒映水中的鮮花嗰啲係韌嘅喎，係有 groove 嘅喎，係有 swing 拍子嘅，真係有嗰種咧係水中蕩漾啊！你見到睇個節目嘅時候，後邊有啲水母啦，或者你坐喺船度睇住啲水中花啊，嗰啲漣漪啊嗰種感覺嘅。咁所以咧有師兄金海咁擅長唱呢啲歌嘅情況下揀呢首歌，我覺得係真係非常之好嘅。咁金海啦，一開口果然，哇，真係好好聽。因為金海個長處咧，就係咧，佢唔單止對成一首歌嘅 phrasing 一個句子咧係好有開始結尾啊，係一個好有音樂感嘅設計啦。金海對每一隻字咧都有好有着重嘅，佢啲氣聲啦，有時每一粒字嘅開始同中間嘅結尾咧，好多係有擺感覺落去，但係你又唔覺得佢係好計算咁設計過，所以大家就覺得佢唱歌咧係好有感情，而且亦都係真實嘅。咁其實呢一點咧，有幾位評判啦，海怡有提過啦，周國峰都有提過啦，咁所以就令到金海唱歌咁好聽。咁但係咧就係因為咁啦。金海唱完到旭培接住下一句嘅時候咧，真係有啲比下去嗱，因為咧，我覺得旭培咧佢唱歌嘅方式比較現代啦，所以周國峰都話你係唱得好聽嘅，舒服咁唱出嚟，但係咧就冇咗金海嗰種感覺啦。不過我都讚翻旭培先，因為咧同師兄比，雖然就真係有啲比下去，但係唔代表佢自己唱得唔好。嗱，佢把聲咧的確係好靚嘅。好首歌裏邊咧，今次嘅表演有好多佢哋好清唱啊，音樂好少嘅地方啦。咁其實係好突顯到佢哋兩個都有把靚聲，尤其合唱嘅時候咧，唱和音嘅時候咧，真係好 blend。而金海咧亦都係冇搶到旭培把靚聲，所以我覺得呢個合作咧係真係幾好嘅。係啊，雖然同埋我都話啦，首歌係有 groove， 咁但係咧佢哋兩個都真係企定定喺度，純粹係靠把聲去中年好聲音咁樣演繹俾我哋聽嘅。而且亦都我都話過啦，清唱嘅部分啊，音樂都係比較少嘅襯托啊，咁所以我覺得呢個其實係一個好好嘅表演嚟嘅，我中意嘅。我覺得旭培都係挑戰一個唔同嘅曲風，係，但係最後咧就得85分咧，我就覺得即係我自己覺得咧就低分咗啲啦。
有啲評判都係俾16、17分啊，咁我覺得其實幾好聽嘅，不過可能就冇咁大驚喜咯，可能係大家即係比賽去到呢個階段咧就要求高咗啊，咁所以就去咯85分，即係打頭陣係有少少可能冇咁着數啦，係咯，咁但係咧題外話都要講一句啦。金海啊，大家覺唔覺得佢廣東話真係好咗好多？其實我覺得佢好唔單止係咬字方面啦，佢講嘢咧好似用詞啊嗰啲都地道咗好多啊，所以我覺得今次見到金海咧好開心，同今次同郁培咧，我覺得係做咗一個好好嘅師兄嘅角色，帶佢試新嘅曲風，而且帶得好好之餘咧，又冇搶到佢嘅。哇！雲妮配佳佳老師咧，直情就係絕配啦。首先咧，咁多季以嚟咧，佳佳老師帶得嘅學生咧，就真係咧一定係攞到好高分㗎啦。咁加上咧，雲妮同佳佳老師本身把聲底咧都係好似嘅，即係兩個都係屬於中低音，而且比較厚沉嘅聲啦。今次咧仲要係唱 jazz 喎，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好嘅編排嚟嘅，因為剩餘落嚟嘅參賽者咧，男女都好啦。可以唱到 jazz song 嘅，我覺得係只得雲妮一人啦，暫時俾我睇到嘅。咁所以咧就要突顯佢呢一個優點啦。咁而且同即係可能我最近都多咗好多新嘅觀眾啦，唔知大家知唔知道其實我咧係一位 saxophone 手，而且係玩 jazz 音樂嘅。咁所以咧即係少少個人感覺就係咧，我覺得佢哋真係好帶到俾我一個喺一個 jazz lounge 做表演音樂嘅時候咧，台上唱歌嘅人同台下飲緊酒嘅人，佢哋真係帶到我入去呢個意境嗰度。係咁，首先咧我就想讚點解呢個一個咁成功嘅表演啦。咁因為咧首先將呢首歌改咗少少 jazz song 咧，咁其實佢哋個自由度大咗嘅，尤其開頭嘅時候佢哋係每人即係清唱輪住唱咁啦。咁 jazz 咧好多時啲拍子咧，我哋要 laid back 係會吞慢少少嘅，即係好似真係摸住酒杯底又好輕鬆咁。而且你聽到佢哋嘅腔口咧，好多時啲拍子咧同頭先水中花嗰啲每個粒音要好重嗰啲就相反啦，就係你有時用啲滑音啊，慢慢褪上去啊，線翻落嚟啊，或者特登唱 flat 少少啊，先至有意境嘅。不過我都想講多少少，因為咧我都知道有啲評論嘅人咧就會捉住呢啲 point 話，哎呀佢哋又甩晒 beat 啊，又走晒音啊咁。但係咧我好簡單咁講啦，其實 jazz 嘅自由度咧唔係亂咁嚟嘅，甚至阿 Tim Sir 都讚咧呢首歌其實行感覺多過技巧。咁但係其實咧讀過音樂嘅人都會知道嘅 ，jazz 係比 classical 咧一般音樂係更加複雜嘅，係啊，佢啲 chord 會多啲即係多啲 notes 就咁啦。咁簡單講咧就係其實佢哋所謂嘅甩拍啊，你哋覺得佢哋唱褪前褪後咗，全部都係有計算嘅，數學上係啦，同埋佢哋所揀唱嘅音咧，有時我話嗰啲 flat 咗少少啊，慢慢滑上去滑落嚟嗰啲，全部喺樂理同數學上係有數計嘅，所以就算咧啲嘢歪咗咧，你計翻條數咧都係啱嘅，都係啱數。咁我簡單咁講啦，咁佢哋其實係好多技巧，但係咧就用感情嚟表達到出嚟。咁而且咧我都同好多評判咁講啦，好中意阿雲妮本身佢係一個台上面唱歌嘅人，咁佢係主角啦，咁佳佳本身咧就喺台下等佢嘅啫，咁即係伴住佢咁啦。咁但係我又好中意首歌成首嘅編排，因為咧其實佢哋嗰個循序漸進，嗰起承轉合係啦都好好嘅，因為之後咧到雲妮落台啦，佳佳又嚟陪佢啦，係將呢種孤獨嘅感覺咧，好似即係大家都係真係知音人咯，即係我唱歌嘅又孤獨，你一個人嚟聽去嚟酒吧 jazz lounge 聽我唱歌嘅又係孤獨，咁佢哋就好似互相咧都好明白對方嗰種合唱嗰種循序漸進咧，係從聲音上面同埋畫面上面都表達到出嚟嘅。咁同埋有一樣嘢咧，我係超級讚嘅，亦都冇評判講嘅，就係佢哋合唱嘅時候咧，無論拍子啦、唱腔啦、個音準啦，好多都係好 blend 好夾嘅。但係最犀利嘅地方咧，就係好多時咧啲歌手合唱嘅時候做到呢啲位咧，你要互望對方㗎嘛，望住對方，睇住你啲口型，睇住你幾時呼吸，但係佢哋係分開唱㗎嘛，尤其開頭雲妮喺個台度，佳佳又喺台下，就算之後佢哋都係
唔係望住對方唱㗎，所以真係好代表對佢哋咧係幾咁夾。佢哋真係咧一來就要排練咗好耐啦，好明白個拍子啦、唱腔佢哋點樣設計啦，跟住又要好唔 show off 技巧，感覺咁唱出嚟。佢哋真係背到熟晒，同埋本身個默契好好，先至可以做到唔望住對方都可以 blend 到咁嘅。咁所以我覺得呢個係非常好睇嘅表演。我自己玩 jazz 嘅樂手，我都覺得呢個真係非常之好聽，好有 feel， 亦都好多技巧去 support 嘅表演。所以92分呢，我覺得係好合理嘅，表演得好好。一知道黃博師姐會揀咗尹景純嘅時候呢，我第一個感覺就係哇 chemistry， 我好想睇佢哋嘅化學作用，因為啱啱頭先咧先聽完阿嘉嘉老師同許雲妮呢個組合咧，咁其實一睇咧就知道佢哋把聲會好夾啦，聲底本身都似啦，咁而阿景順同黃博就好唔同啦，因為景順把聲咧就好清脆嘅，甚至講得冇咁好聽就係比較尖啦，佢自己都有咁形容啦，咁而黃博把聲咧係好柔和嘅，咁所以我就好想聽得出佢哋嘅化學作用啦。咁一聽首歌嘅時候呢，咁由於阿景順把聲都係屬於女聲個 range 啦，咁所以佢哋呢係唱埋同一個 key 嘅。咁而且呢，阿黃博嘅靚聲呢，真係呢好配合到阿景順。其實好多我想講嘅嘢，佢哋自己之後都講咗㗎啦。景順都話揀得呢首歌呢，佢覺得自己把聲尖，所以呢自己唱就會唔好聽。咁所以呢，有個黃博把聲呢，哇，真係包住佢咁啊！我覺得呢，其實人間呢首歌，你見到後邊咧好多蒲公英喺度飛啊，即係佢嗰個 background。咁我就覺得，同埋佢哋衣着上你都睇到嘅。景順咧，因為佢把聲好鮮明，形象好鮮明啦，佢套衫都係五顏六色嘅，講盡人間好多嘅嘢。咁而黃博咧，哇，一嚿白雲啊，好似我今日件衫咁啊，一嚿雲咁喺上面飄咧，真係好似好包住佢嗰種感覺，係好靚嘅，即係將所有嘢係混合得好好啊，甚至即係好多評判都有講啦，佢哋嘅和音啊，尤其去到後邊咧，其實有時黃博和景順啦，但係有時都會景順和黃博嘅，而且佢啲和音咧唔單止係唱高3度啊、低6度啲咁簡單喎，係直情係成個 melody 寫咗個 counter melody，即係一個唔同嘅 phrasing 喺上面，但係所有啲嗰啲音啊，嗰啲 chord 都啱嘅，即係一個好複雜，但係咧你聽落又好簡單嘅表演。我甚至咧其實有時聽音樂咧係一種感覺啦，咁我會有時我會用好多畫面嘅去形容啦。今次我又想用少少味覺或者視覺上嘅嘢。其實睇呢個表演咧，我又諗起好似飲一杯 latte 咁啊，即係一杯拉花嘅 latte。因為咧景順本身個人比較複雜啦，我覺得佢係代表到人間嘅，即係未上到上天嘅。咁係一個espresso 啊，一個咖啡咁樣啦。咁但係咧黃博就好似一陣即係熱咗嘅奶啊，拉花上去咧，哇喺上面飄，加到成件事順滑咗啦。同埋咧啲拉花好靚嘅時候咧，你飲落去咧，你唔係攪勻晒去飲噶嘛，係撩下佢咁就令到件事咧就係咁樣 blend。我直情呢個畫面係好出嘅，係同埋咧就想講咧，即係評判講嘅所有嘢啦。咁我有兩句歌詞咧，我覺得係好代表到佢哋呢一個合作嘅，就係天上人間，如果值得歌頌，因為有你才變得鬧哄哄，真係㗎，即係首歌。如果景順自己唱呢，係唔同㗎，係因為有咗黃博，係啊，佢哋可以好歌頌呢首咁靚嘅歌。咁因為有咗黃博就變得鬧哄哄，所以呢一下我係真係好聽到毛管動嘅。係有時毛管動可能真係一種感覺，或者你聽落好 smooth 好舒服係一種感覺。咁但係其實呢，好多嘢呢，感覺嘅嘢都要實在嘅嘢去支持嘅。咁就係呢啲嘢呢，加埋呢，就係大家都聽到起雞皮嘅咁好聽嘅原因咯。所以哇，95分直接晉級，咁真係我覺得會直接晉級。咁所以真係一個好好聽嘅表演。威
王隊長揀咗周志康喎，嗱呢個組合咧係我事前咧比較估到嘅一對嚟嘅，因為我覺得即係始終一個電視節目啦，咁呢個17年後兩兄弟再合作嘅呢個情懷咧，我覺得觀眾都會睇得開心噶啦。咁而威王咧作為一個佢做開隊長啦，之前超級巨星嘅時候，咁同埋今次做師兄咧，我覺得咧佢好稱職嘅，因為我覺得作為一個師姐或者師兄最重要咧，就係比賽去到呢度啦，你就係要將呢個師弟師妹有 potential 嘅一面，或者你覺得佢哋係要俾觀眾再睇到嘅一面去發掘同埋展現出嚟啊嘛。咁威王隊長咧呢種咁嘅 rock 嘅態度啊，好有 energy 啊，係佢最 signature 嘅嘢啦。咁今次咧佢都想將斯文嘅情歌王子啊阿志康咧呢一面帶俾大家睇。咁所以咧咁今次我覺得阿志康咧係有呢個突破嘅，因為上次佢唱快歌嘅時候咧唱直上咧，咁佢都係企定定喺度嘅，咁同埋咧，因為嗰首歌啲字好密啊，我覺得佢係好辛苦啊，好即係企喺個台度咁逐粒字要唱，雖然表現出嚟都好，但係今次咧係好睇嘅，好似周國峰話好睇多過好聽，咁我陣間我講咗好睇個 part 先啦。真係嘅，睇到佢哋嘅合拍度啦，因為首歌本身就係 Solar 孖生兄弟啊嘛，咁所以佢哋兩個雖然咧志康唔係配周志文，咁但係都見到佢兩兄弟嗰啲默契係非常之好，因為唱呢啲歌最重要咧就係有嗰種 groove 啦，嗰種態度啦，同埋好睇到佢哋咧嗰種表情語氣啊走位啊係真係表演多過比賽嘅，成個 energy 氣氛好好，同埋睇到佢哋咧雖然好似啲表情好交足戲咁啦，但我覺得佢哋唔係為交戲而交戲，係真情流露嘅，係好識得嗰首歌將呢個 energy 展現出嚟嘅。咁所以同埋真係好代表到佢哋真係好 enjoy 舞台。不過題外話講一句啦，因為我都見到有啲討論區觀眾話：哎呀係讀 enjoy 㗎，唔係 enjoy 㗎。咁我哋梗係知啦。不過都想解釋一句，肥媽成日話嘅 enjoy 咧係即係話你要啊喺個台度要啊。enjoy 真係就玩食字咁講一個出嚟，咁我覺得佢哋係真係完全做到 enjoy 舞台呢個效果。咁嗱講唱啦，我認同周國峰老師講嘅，好睇一個表演，但係好聽咧就爭少少啦，始終失分嘅地方都真係啦，頭半嗰度 chorus 就普通啲啦。不過我要讚嘅就係其實後半咧，我都攞翻好多分，我好中意咧佢哋咧隔咗8度嚟唱嗰個感覺啊，因為其實咧兩個男人咧好少會隔咗8度嚟唱嘅，尤其威王隊長咧唱低咗8度，好 man 啦，成為一個好重嘅 foundation， 好似真係哇，真係要定個師弟喺上邊咧，係要即係起咗個基礎俾師弟喺上面發光啊，一個基礎咁。咁其實頭先咧，黃渤同尹景順一男一女都唔會話佢哋都唱同一個 key 啦，所以兩個男人咧有咁嘅安排咧，都係好發揮到佢哋聲音嘅特點啦。我好中意呢個安排，同埋其實唔係咁容易㗎。嗱，大家咧覺得唱和音難，有時因為你係要個音準，你要個 chord 咧唱唔同嘅音嘅時候咧，你要唔聽人哋唱之餘要唱啱自己個音啦。咁但係咧唱同一個音啦，無論係隔咗8度或者同一個音都好啦，個難處就係咧你要個音好準，同埋所有嘅拍子啊 phrasing 啊嗰啲要夾，因為咧你一偏離咗少少咧就會好硬耳好覺噶啦。咁呢一個安排咧，我覺得佢哋好合拍嘅。咁所以最後86分其實我覺得合理嘅，因為係一個新嘗試，一個好好睇嘅表演啦。咁但係咧我又即係我個驚喜唔係話好大，我覺得係預咗嘅，係啦，亦都不過咧都係比預期好睇嘅。咁唔知大家又覺得86分合唔合理呢？可嵐同龍婷夾嘅瀟灑就一回，咁其實咧一知道佢兩個合作嘅時候咧，本身我就覺得佢哋外形都好襯喎，兩個都好靚啊，身形又差唔多啊咁，但係再諗深一層就覺得，咦佢哋兩個把聲會唔會唔係咁夾呢？唔通我又係要期待嗰種 chemistry？咁點知咧，我就覺得今次嘅 chemistry 咧就唔係好 work 啦，因為我覺得佢哋兩個把聲咧本身都係屬於好似要做主角嗰種聲嚟嘅，我覺得嗱兩個把聲咧都係屬於中高音同比較清脆啦，而可嵐把聲咧就比較
薄啲同甜啲嘅，好似蜜糖咁樣，即係好似之前佢唱小天使啊啲歌咪好清脆、好甜、好好聽咯。而龍婷咧把聲就比較厚啲，我覺得似 Jam 啊，即係厚啲嘅嗰種甜聲。咁而且咧，龍婷喺佢一路咁耐以嚟嘅表演啦，即係瀟灑走一回呢啲係有少少態度啊。今次又改 rock 咗啲歌，我覺得佢係多啲經驗啦，所以我覺得佢似喼汁喎，佢把聲好似即係兩種好似好唔同嘅喼汁，又加啲蜜糖嗰種化學作用係 clash 咗啊，我覺得唔係好夾咯，係唔係好 blend 嘅件事，咁所以我就覺得麻麻地好聽，真心覺得。咁同埋咧，雖然 Tim Sir 咧都覺得首歌咧都啱啊，可南唱啦，但係其實我自己覺得唔係太啱嘅。我覺得可能如果唱啲 powerful 嘅歌咧，上次重口味啊，嗰啲玩味重啲啊，啱佢性格啊，好精靈啊嗰啲會啱佢多啲嘅。咁今次我就覺得，因為佢把聲比較薄同埋甜，所以我覺得就略欠一啲 power 啦。我自己會覺得。咁但係佢自己揀嘅喎首歌，我開頭以為係龍婷揀嘅添，咁所以就係咯，一個嘗試啦，係咯，我都覺得係。不過咧就都讚翻啦，我會認同咧周國峰講嘅係好明白佢嗰種用心，因為呢首歌咧佢哋係加咗好多視覺效果啦，我覺得套衫好靚啦，好多即係舞台咁嘅感覺啊，啲舞蹈啊，我又唔至於覺得係好尷尬嘅，我覺得佢哋都好多心思擺咗落呢個表演度。不過我覺得即係龍婷其實做咗師姐助力賽，即係都。即係呢幾季啦，我覺得佢都係一個 solo 嘅 artist 咯。我覺得呢首佢自己唱可能會好睇啲，或者佢因為佢太有獨特嘅呢種風格啊，係啊。同埋作為一個師姐咧，我頭先都有話好重要係要將即係你要將經驗或者自己好嘅嘢傳授俾師妹啦。咁其實評判都有話咧，龍婷最叻嘅嘢咧就係同觀眾有 eye contact，因為始終佢做開 busking 咧，同好多觀眾咧都好近距離嘅。咁佢好識得同話聽緊你唱歌嘅人，你就算唱緊歌，你都要同佢哋 connect， 一種相處嚟嘅。咁呢樣嘢咧，佢就好似冇乜點特別去傳授俾可南，咁所以就令到佢今次低分咗啲咯，83分。不過係一種嘗試啦。Benson 顏志恒係揀咗 Nelson 鄭嘉星喎，哇！呢兩個我覺得係絕配嚟㗎，因為我覺得佢哋兩個咧個類型都好似嘅，即係佢哋嗰個形象性格啊。因為本身嗱佢哋個形象啦，兩個都唔算係好傳統上嘅靚仔啦，但係咧就有一種好有偶像嘅魅力嘅，因為佢兩個都好有一種 bad boy feel 啦。咁但係咧真人咧，又係好乖仔嘅，就係 Nelson 又好斯文好乖仔啦，阿 Benson 又好爸爸啦，同埋兩位咧都好 humble 嘅，即係 humble 即係好謙虛係啦。Benson 係浴室歌王啦，咁 Nelson 一路咧就淨係話俾大家聽係髮型師，點知咧原來佢都係一個排舞師啊，舞台魅力上到台變咗另外一個人咁嘅。咁所以咧加上把聲啊，係把聲兩個都係屬於好厚啦，好有 texture， 咁所以我覺得佢兩個本身就好夾噶啦。咁但係咧揀呢首歌阿牛啊，我會覺得咧都有啲 surprise 嘅，因為我覺得呢首歌咧本身個高低起伏唔多啦，起承轉合都唔多嘅，即係成首歌個 energy 差唔多咁所以咧就本身就要靠加咗，即係要有好紮實嘅技巧同唱嘅方式啦。咁但係咧都要加一啲舞台感，所以先至令到首歌係會成個感覺個畫面會出嚟啦。咁同埋有時我都會覺得咧，反而呢啲唔係太 show off 技巧嘅歌咧，平凡啲嘅歌，你呢啲都要唱得好聽咧先至難啊。咁我覺得佢哋係做到嘅，因為佢哋雖然啦都有着新郎哥嘅衫啊，又飛過請帖咁啦，咁嗰啲。但我又唔覺得好 over 嘅，係啦，即係佢哋唱，因為始終啦兩個男人好夾啦，首歌好多 punch 嘅，即係嗰個拍子咧一下一下咁，好多咧好 sync 嘅，咁而且Benson 把聲本身咁有特色嘅時候咧，佢又冇搶到加聲啦，所以我覺得呢個配合咧本身好好嘅。咁同埋最特別咧就係我好中意佢哋最尾嗰幾下咧係佢哋係 unison 唱啦，即係大家係唱同一個 key 啦，即係今次唔係爭8度啦，係同一個音嘅。咁佢哋嗰啲咧就係非常之夾，所以我覺得咧呢個係一個即係揀一首比較穩陣嘅歌嚟講，但係咧都令到首歌有驚喜喎，啲舞台感又唔會太 over 喎，所以我覺得89分咧係適當嘅。咁同埋我都想講多少少啦，因為咧嘉星嚟自多倫多嘛，咁我本身雖然
而家我住喺 Yellowknife 啦，去到北極地帶咁遠啦，咁但係本身我都喺多倫多長大，喺多倫多大學讀音樂畢業㗎嘛，咁所以咧見到潘 Sir 潘宗明咧，我都好有親切感，因為即係我有時揸車都會聽下電台咁啦，咁我都即係呢個感受咧好大嘅，咁我都即係私心有少少支持嘉星，咁但係咧我就更加私心咧，好期待下一個表演。就係黃鄭俊仁，因為諗起咧，見到潘 Sir 同埋佢太太咧坐嗰個位咧，即係Tim Sir 後邊埋邊嗰個位咧，其實係我1年半前第一次返香港入廠睇中年好聲音錄影，就係揸住黃鄭俊仁個燈牌，就係坐喺嗰個位同芝麻仔一齊睇㗎，咁所以而家見到潘 Sir 又坐喺嗰個位度支持佢嘅支持者咧，我咧就好期待睇下 Rex 黃鄭俊仁。其實我覺得佢夾邊個都得㗎啦，咁所以我就睇下佢今次夾邊個同表演成點。哇！阿 Rex 黃鄭俊仁係揀咗吳奕偉啊，我就更加興奮啦，因為其實本身咧阿 Rex 咧，我頭先都話佢夾邊個都得嘅，因為佢本身咧有超強嘅 vocal 技巧啦，唱唔同類型嘅歌咧咩都唱到啦，而且佢個 range 嗰個音域係超闊嘅，所以佢夾男夾女都得嘅。咁但係咧佢揀咗吳奕偉喎，嗱吳奕偉咧唔單止佢 vocal 都強啦，佢最強嘅項咧就係佢係一個全能嘅音樂人嚟嘅，佢會 generally 啦對音樂所有嘢都好熟悉，而且係一個好好嘅編曲人，咁所以一個整體音樂上咁多嘢都咁強嘅人，加一個本身乜類型嘅歌都唱到嘅人咧，呢個係一個超強嘅配合嚟㗎，咁所以咧我期望非常之大，但係我覺得都唔會失望嘅，咁我就睇佢首歌咧，呢首後知後覺咧我係第一次聽嘅，咁但係咧聽咗頭2段咧我就明白。呢一首咧係一個非常之 perfect， 佢哋揀一首好適合 show off 到佢兩個最好嘅地方嘅歌，因為呢首歌咧係本身大家有冇留意咧？佢個 melody 咧其實係不斷重複嘅，佢有4句咁樣啦，定8句咁樣，但佢係不斷地重複，但係咧就可以做到呢種咧叫做 theme and variation， 即係咧。嗰個不斷重複嗰幾句 melody 啦，旋律咧係一個 theme 嚟嘅，但係每次重複嘅時候咧，你就可以不斷去做好多唔同嘅編曲，係啦，即係呢個吳奕偉本身就係一個編曲人啦，佢不斷咧就喺度喺呢一首歌裏邊有唔同嘅編曲，咁當然你編曲係包括你可以將個 melody 改啲啦，將首歌唱大啲啦、闊啲啦，唔同嘅和音啦，加好多唔同嘅 ad-lib 啦。我最開心嘅就係睇到咧，佢哋呢首歌本身講翻歌詞啦，就係一種好互相配合啊！我好感謝你，令到我可以振翅高飛啊嗰種感覺，本身已經係互相對話嗰種感覺㗎啦。咁本身已經好啱呢個助力賽。咁而佢哋其中一個編曲咧，唱到中後段咧，叫做 call and response， 即係對答啊！我唱一句，阿 Rex 唱一句，跟住吳奕偉咧就會有一啲高咗音啊，自己喺度編曲嗰種 ad-lib 嘅嗰種對答啊，真係非常之精彩，係完全係表露到佢哋兩個最強嘅地方啦。咁而且咧咁啱啊，呢樣嘢咧都有少少係咁啱嘅，因為吳奕偉咧佢支氣管炎啦，失咗聲啦，咁就所以就好靠阿 Rex 呢位師兄咧，佢今次真係好做到助力，即係喺師弟咁無助嘅時候，把聲失咗少少，其實都聽到嘅。吳奕偉有啲高音位咧，我覺得本身應該出啲嘅，咁但係咧阿 Rex 就要靠呢啲位咧。佢唱中音嘅時候唔係一味高音嘅，中音嘅時候佢襯托翻唱翻強啲，咁令到咧件事冇薄咗啊，係即係佢係即場配合得好好，因為我相信佢哋咧練呢首歌嘅時候咧，本身吳奕偉係未咁病嘅，即係佢前2日成日失晒聲，咁所以咧呢個配合咧係嚟得好真實咯，係啊，大家都覺得即係 Rex 啦，係一個好 show off 技巧嘅人啊，又話佢冇感情啊，咁今次同埋上一季又俾阿伍 Sir 話佢咩你不會和音啊嘛，今次就真係
一次咧就好似prove you wrong 啊！嗱，佢咧唔單止有助力到啦，而且佢又冇搶到吳亦偉個光芒啦，作為個師弟，而且喺即係配合到佢失咗嘅地方咯，所以呢個好好嘅。同埋有一個佢哋兩個好勁嘅強項啦，兩個都發揮到嗱，佢哋兩個都係一種咧好帶動到全場氣氛嘅人嚟嘅。嗱，吳亦偉就更加唔使講啦，中四睇咗咁耐，大家都見到佢好多有時 ad-lib 拍手啊，全場起哄啊，睇到阿 Rita 老師啊、黑妹都好開心嗰啲咁嘅場景，大家都好記得㗎啦。咁但係咧，其實阿 Rex 咧又提翻少少啦，佢本身咧未參加中年好聲音嘅時候咧，佢嗰隊 band 啊 The Epic Band 啊，咁而家都繼續 active 嘅，我有 follow 佢哋。咁佢哋主要咧都係做一啲婚禮啊、宴會啊、搞 event 嘅，係主要就係要全場起哄跳舞啊、大合唱啊，好興奮嗰種。咁變咗呢兩個都係佢哋兩個好有嘅特質嚟嘅。佢哋台上面嗰種 energy 咧，唔單止係好 natural 啦，你見到唔係編排出嚟㗎啦，跟住個音樂個感覺去按啊，即場即興嘅 ad-lib， 但係嗰種感染力咧係帶到台下嘅人，大家都要跟住按，咁所以係一個非常精彩嘅表演。咁唯一咧，我都真係覺得有稍有不足嘅，真係唔好彩，阿亦偉真係病咗咯。我好想睇一次咧，係亦偉好返啦，佢哋兩個嘅配合咧，咁就會更加完美。不過都好多謝 Rex 啦，今次喺師弟病嘅時候，你嘅配合令到件事咧都非常之好，所以93分真係一個好精彩嘅表演，恭喜你哋晉級。睇完中1、2、3生嘅助力賽咧，其實我都好有感受嘅，因為我自己咧係 YouTube 就由中二嘅尾段啦，一路講到而家，咁我有我個師傅好拍檔芝麻仔帶住我做到最近，因為佢生活上嘅問題啦，咁就唔可以同我一齊做片，咁我自己一路做，好俾心機咁做，對自己嘅要求都好高啦，咁甚至我正職喺學校嘅工作咧，因為忙到咧上2個星期都冇出片啦，因為其實今個星期就係畢業禮啦，我係非常非常之忙，咁但係知道係助力賽咧，我係好想無論幾忙咧，就算一做一條片就8個10個鐘噶啦，做埋剪片啊嗰啲，但係都好想做一集節目俾大家睇，因為前幾日啦，我百忙之中都抽咗啲時間出嚟做一條講數據統計同埋估下邊位會多機會入決賽咧嘅片，咁係得到好多觀眾你哋嘅支持，我睇晒啲 comment 覆到嘅盡量覆，我係好感動嘅，咁所以無論幾忙我都好想今日做一集節目俾大家睇，希望大家都中意我嘅分享啦，係啊，其實亦我都知道咧，觀眾多咗。對我嘅批評都會多咗嘅，咁有啲觀眾都覺得你咁多嘢講啊，自己係唱2句嚟聽下啦，咁其實咧我都即係新嘅觀眾我都講幾句啦。我其實唔係一位歌手嚟嘅，我亦都唔係一個歌唱導師，咁但係咧我係喺多倫多大學讀音樂教育出身嘅，咁本身我係教音樂嘅，咁所以你喺我啲片嗰度咧，我未必會講好多 vocal technique， 即係我唔會話講點樣發聲啊，個喉嚨條脷又擺喺邊啊，嗰啲位我唔會講到好深入，咁但係我主要係做一個導賞嘅，大家可能都會聽到我會講好多音樂嘅文化啦、歷史啦，呢種類型嘅音樂係應該點樣演繹啦，或者係 over 一個 performance， 有時唔係淨係睇佢點發聲㗎嘛，係睇下你可能感覺上覺得佢哋好夾好好聽，咁但係點解你要咁嘅感覺呢？咁其實咧都有好多理性啊、數據上嘅嘢啊、科學啊、理論啊、數學上嘅支持。其實大家覺得唱歌要有感情，但係其實咧你係要有一定嘅技巧先至可以支持到會有咁嘅感情表演到你哋睇。咁所以希望大家都中意我今日嘅分享啦。好多謝你哋咁支持我。亦都希望你可以繼續支持我嘅好拍檔芝麻仔。希望佢忙完生活上嘅嘢咧，咁可以繼續同我一齊做節目啦。因為我咧就主要講音樂嘅，咁但係其實同芝麻仔咧就講好多花生嘢㗎啦。我哋以前都好興拍片估下邊個拍邊個啊，或者一啲參賽者嘅感想啊，比較花生啲嘅新聞我都好掛住佢。如果大家咧都有掛住芝麻仔咧，都留言話俾我聽啊，話你都想快啲見到佢做節目同我一齊拍檔啊，希望可以快啲成真。最後都又講翻中年好聲音啦。
下集呢，哇都見到呢邊個會拍邊個喎？我覺得呢，今次雖然冇咗個估下驚喜啦，但係暫時睇到呢，我都真係講我最即係呢個又係一私心嘅啫，冇乜理性支持嘅，即係自己感覺上我最期待呢係睇下米高同埋兩個都叫米高啊，顏米高同埋阿 Michael 真係正中好啊！佢哋兩個個名已經一樣㗎啦，佢哋嗰種 energy 啊，嗰種好 edgy 嗰種感覺，嗰種 powerful 啊，掃晒啲嘢落台啊！哇，呢個真係好期待睇啊！咁大家咧希望可以繼續留言啦，即係講你今集最支持邊個啦，或者下集最期待邊個啦，真係大家繼續傾下偈，我會睇晒你哋啲留言，覆到我會覆。多謝大家支持我紫菜女呢個講音樂嘅 channel， 間中又分享下北極咁有趣生活嘅 channel。咁我哋就下條片見，拜拜。